好，咁完咗個課堂嘅之前咧，第一件事咧就一定要睇翻上面嗰個 to do 啦，咁就睇翻原來嗰一日嘅功課咧係有啲乜嘢嘅。咁如果功課我會寫翻 homework 1、homework 2啦。咁如果咧有一啲係可能take notes 嗰個人要負責做嘅，即係例如原來話有個 video 要玩咁樣，咁我就會就咁打翻揾翻喺度啦。咁然之後咧，我就會copy 咗佢啦。咁然之後咧，就會喺上面呢個符號下面嗰度咧就寫打低嘅，因為其實呢一個點解要咁樣再打一次咧？就係因為呢個我哋可以 WhatsApp 出嚟俾其他人嘅。咁呢個 Catchy Michael 呢個唔需要啦，淨係功課需要俾人啦。咁我哋亦都咧要話低呢一個係課程嘅筆記嚟嘅。咁上去揾翻呢個愛的業力法則第23場 copy 翻，咁咧就可以第23場課堂筆記咁樣。咁然之後咧就可以打翻條 link 出嚟啦。嗱，咁而家見唔到嗰條 link 喎。咁其實咧，只要你撳低個 keyboard，跟住你就可以見翻個3個點點，跟住撳 share。然之後咧，你就可以喐去呢個 copy link，跟住咧就可以揀呢個 public link 㗎啦。咁 private link 嘅意思咧就係有權限先開到。咁通常我哋啲同學都唔會有我哋 Evernote 嘅權限㗎啦。咁所以就照打啦。咁呢條 link 咧可以照 copy 出去 WhatsApp 咧，大家就會可以一撳就撳到入嚟呢度㗎啦。咁所以呢個就 highlight 咗佢，跟住撳 copy 出去就 OK 啦。咁同埋咧可以，因為有嘢要做啊嘛，咁可以咧撳 set alarm 嘅。咁而家未 set 啦，咁我先撳下面個 alarm 先，跟住撳 notify me。咁可能咧26號咧，我就會想係禮拜3之前就做咗呢件事啦。咁所以我就撳咗31號啦。咁然之後咧，我就會撳自己已經 set 咗 alarm 啦，咁樣就完結㗎啦。